即係成大半世人嗰個儲蓄啊，都擺晒喺層樓度。你有冇諗過，如果而家就死啦，有冇人可以攞到你嘅 Bitcoin？起碼係擺邊度啊，或者有咩出咗事，點樣去處理啊？即係或者去揾一啲人去邊啲信得過嘅人去問啊，咁樣咯。所以其實點解要有個社群又點樣？即係嗰啲貼紙係封咗落去咧，咁如果有人拆過咧，你會見到個 void 字嘅喺度嘅。你諗下呢個大埔嘅火災係咪？如果你嘅 seed phrase 同埋你嘅 cold wallet 啦放喺屋企入邊，你今日就係冇比特幣噶啦已經。呢樣嘢我諗真係，就算 Bitcoiner 都未必個個會真係坐低喺度諗得好清楚每一個 situation。全世界人用 on-chain，其實你計條數就其實係冇可能嘅。Hello，大家好，歡迎收聽發現比特幣，我係 Jerry。今日都邀請到比特幣家伙同埋阿 Sam 追我哋嘅呢個節目，say hi 啦。Hello，我係弊家伙啊。大家好啊，我係阿 Sam，咁就多謝阿 Jerry 嘅邀請啦。咁就大家而家嗰個收聽就係發現比特幣啊。咁我哋就會講下關於啲比特幣嘅嘢咯。好啊，傾下偈啦，好啊。講下嗰個大埔嘅呢個火災啦，可唔可以傾一傾？我都睇到死到都好多人啦，200幾個人，百幾個人係咪啊？暫時見到係百幾個人，咁仲有幾十個遺體係未辨認到，咁即係希望即係所有人都盡快去即係平靜翻啦，咁同埋即係即係嗰啲哀悼啊嗰啲咧，咁盡快嘅搞掂件事去啦，咁樣。即係我見到就有啲好熱心嘅 Bitcoin people 啦，就諗住想搞 fundraising 咁樣啦，咁就係咯，就係咁多啦。咁社會各界都好熱心咁樣啦，因為今次嗰個災難好嚴重啊，咁即係睇下可以做啲乜去幫手。嗯，以前咧我哋有做一集啦，係華語嘅，係講到Bitcoin versus 嗰個 properties 啊，房地產同埋 Bitcoin 嘅差別啦。你嗰陣時我哋講到一個就係呢個房地產係佢唔 liquid 啊，等嗯。佢又佢喺嗰度啦。而家就好似咁樣一個火災，等佢又燒咗啦，係咪？我哋講 OK，呢啲發生嘅呢個機率好少啦。但係呢個都係人哋嘅儲蓄啦，好多人因為法幣一直貶值啦，佢哋需要點樣去 keep up 佢哋嘅法幣嘅 value，佢哋儲蓄嘅 value。你好多人，尤其是係華人啦，我覺得都會買 properties 啦，買嗰啲房地產，然就整到房地產嘅價錢又越嚟越高啦。但係如果房地產嘅價值係去到佢嗰個 utility 嘅value 嘅話，佢可能係唔會咁高嘅。尤其係香港啦，香港房地產同埋好似你講上海啊，或者係嗰啲深圳嗰啲，真係價錢都好高。雖然呢個係一個好痛心嘅事情啦，我都諗到，如果真係呢個發生喺我自己或者係我屋企人或者朋友，真係唔知點算。講真。唔單止屋企人可能冇做啦，俾我一生努力，係咪？我哋儲蓄同埋供緊銀行嗰啲，以前全部啲錢都冇晒，除咗我哋住嘅一個用處啦。但係如果真係儲蓄嘅話，可以放喺好似 Bitcoin 咁嘅嘢，真係好 powerful，好 powerful。啱啊！啱啱睇咗一個 YouTube 咧，跟住去訪問一個居民咁樣，跟住佢都話，即係成大半世人嗰個儲蓄啊，都擺晒喺層樓度，所以都好痛心。即係雖然呢單嘢可能佢會有啲賠償啊、剩啊咁樣，但係可能都即係彌補唔到，即係去嗰個價值咯。同埋，我覺得作為 Bitcoiner，可能即係
需要諗一樣嘢，就係再審視下自己嗰個 threat model 咯。即係如果嗯有機會自己僥倖如果喺呢啲災難嘅情況下當時唔喺屋企，咁你諗下自己嗰個啲 Bitcoin 啊或者嗰個security 點樣可以做得好啲咧？因為如果燒到咁樣，其實真係俾你翻屋企。咁係咪真係你可以真係揾得翻你想要嘅嘢咧？咁樣咯。呢個真係啊，都係啊，因為咧，我見過咧，又睇嗰啲討論區，即係唔國外嗰啲討論區啦。咁佢哋咧就有好多古靈精怪，即係咪叫古靈精怪，即係林林沈沈、五花八門嘅資訊，係講究竟點樣去 keep 自己個 seed phrase 係 safe 嘅咧，即係點樣安全咧？咁有啲人係會幫襯一啲即係會買一啲 metallic 嘅 seed phrase 嘅，即係成塊好似卡片咁，但係咧喺度黑嘢咁啦。但我心諗其實如果係火災咧，其實呢啲都係冇用，我覺得付諸一炬。所以其實咧，我發覺咧係無可避免咧，你係要將自己嗰個 seed phrase 啊呢啲咧係要分散嘅。即係話咧，你唔能夠淨係放喺自己一個位置啦，咁你可能係要放喺保險箱啊，又或者係放喺其他即係你自己信任嘅人嗰度話咁樣咯。咁其中一個方法就不能夠將所有嘅雞蛋都放晒同一個籃，因為其實比特幣呢一樣嘢係 self host 噶嘛，只要你唔係買 ETF 或者係唔係儲喺 exchange 嘅話咧，你呢啲 Bitcoin 係 self host 咧，咁你係有責任咧去考慮埋去防止呢啲單一性嘅災難會令到你個 seed phrase 會唔見咗咯。但係通常而言咧，你都會將你自己最 close 嘅隨身物品帶喺身嘅，即係譬如你嘅電話啊、銀包啊、身份證件咁嘅嘢啦。咁理論上，如果你將你嗰啲encrypt 咗嘅 seed phrase 啦，即係加密咗啊，有密碼保護嘅 seed phrase 咧，放喺你不嬲都隨身帶備嘅地方咧，你本身嘅住處又或者其他 storage 係出事嘅話咧，理論上都唔會令到你冇咗啲比特幣嘅。咁另外就係你本身個人嗰個安全啦，因為尤其是啲比特幣啊或者啲 crypto 咧啲價格升高嘅時候，當初你可能淨係得好少咁樣啦，但係佢升下升下去到好多嘅時候咧，其實喺個人嘅安全都要考慮下，因為即係 for example 啦，即係我識得有啲 Bitcoin people 啦，佢可能係幾年前或者10年前咁樣有幾百個比特幣，但係嗰時候係講緊可能十零廿萬或者幾萬蚊咁但係而家可能係好可觀啊個數咁樣，咁你就要明白就係唔好隨便話俾人聽你有幾多比特幣咯，呢個係即係即係點講好啊？好重要嘅一個 practice 咯。除咗 physical 上面，你個 story 出事之外咧，你自己 social engineer 呢邊，即係可能啲人知道你可能哇好多嘅位咁，我就冇啦。但係咧，呢樣嘢都要小心咯。係啊，真係啊！呢度嘅 meet up 咧，我都係同人哋講，真係你有比特幣都最好都唔好同人哋講啦。都唔，如果就算你去 Orange Pill 其他啲 friends 或者點樣，你都唔好講你有幾多啦。所以呢啲都係重要嘅。去分正話大家伙講嗰個threat models 啦。我哋以前呢度 meet up 咧，有一個人就問一個問題，好好嘅，佢講你有冇諗過，如果而家就死啦？可嗯能心臟病或者係咩原因都好啦，你而家死啦，有冇人可以攞到你嘅 Bitcoin？你嘅屋企人？如果冇嘅話咧，你就需要去諗一諗，去點樣去 prevent 呢個嘢啦。因為我哋可能突然間死噶嘛，意外或者係點樣，係咪？呢個發生咗，如果你有老婆，你有仔女，佢哋攞唔攞到？如果係你嘅父母或者係你嘅兄弟姊妹，佢哋攞唔攞到？呢個好重要。第二個問題，OK，如果你老婆或者係你嘅
你嘅另一半佢哋可以識啦。第二個問題，咁而家你哋一齊坐飛機啦，係咪去出國旅遊，又 touch wood 有問題啦，死咗兩個都死埋，你嘅仔攞唔攞到，或者係你嘅其他屋企人 next of kin 攞唔攞到？呢個真係好重要嘅問題。So 阿 Sam 都講到啦，最好就係split 你嘅 seed phrase 咧，去幾個幾個 location 啦。最好就係如果可以嘅話，就係 cross 嗰個 countries 啦。因為如果有機會嘅話，你另一個 friend 係可以幫住你攞住你嘅 Bitcoin，then at least 你嘅 trade 都唔係嗰個國家本身啫，係咪？呢個都係好重要。又或者可以考慮嗰啲呢個保險箱啦。都好多學問啊！呢個我點樣去 properly structure 你嘅呢個 Bitcoin 嘅呢個 seed phrase 同埋 inheritance。所以其實對於我個立場嚟睇咧，我唔會放太多，我自己唔會有好多 Bitcoin，因為其實好難處理噶嘛。咁即係我覺得，我認為啦，如果真係本身閣下好好彩啦，有好多 Bitcoin 啦，咁我覺得係你見到而家嘅趨勢係多咗好多唔同嘅金融產品，例如嗰啲咩 ETF 嗰啲咧。佢哋係有理由存在嘅，因為對於一啲好多好突然間好多 Bitcoin 啊，或者好多呢啲 crypto 咧，佢哋真係會 deposit 落去呢啲 ETF 去變翻做真係正式嘅 assets 啦。咁就係可能真係有考慮過呢啲即係成傳啊、遺產呢啲問題咯。咁但係如果你真係唔係即係好 decentralize 好 hardcore 係咁樣嘅，咁你真係要預咗係有呢啲 problem 係好難去 transfer 到俾其他人，因為嗰個成個本質係即係 Bitcoin 呢個本質係一個唔信任現時系統嘅一個產物嚟噶嘛，即係佢信任而家系統嘅話。就唔會有 Bitcoin 啦，因為 Bitcoin 係 out of 個 system 噶嘛，本身嗰個性質係咁如果係預咗呢啲有關於係體制度上面嘅嘢咧，Bitcoin 本身咧係冇其他方法，又或者有方法都要好 technologically 係複雜嘅方法，先至會可以做到個 solution 出嚟俾你想要俾嘅嗰個人，同埋你接收 Bitcoin 或者呢啲 crypto 啦，我哋 focus on Bitcoin 啦嘅人要知道點樣用佢先會用得到咯。咁呢個亦都係其中一樣嘢，Bitcoin 所附帶出嚟就係你如果係一個 Bitcoin 嘅 users，你係諗住繼續係 Bitcoin 係 decentralize 嘅話，你就會有一個無形嘅責任係要令到至少你想傳俾嗰個人係識得用 Bitcoin 咯。所以點解會有咁多啲好即係唔係非牟利或者唔係商業嘅association 啊、meetup 啊會出現嘅？根本成個 Bitcoin 嘅生態需要更加多人去識得用 Bitcoin，佢先維持到落去噶嘛。喺而家嗰個普及程度嚟講，一般嘅 Bitcoiner 其實屋企人都應該係即係未必會識得用嘅。咁但係我哋要俾佢哋知道我哋嗰個嗰個 security model 啦，即係要知道嗰個起碼係擺邊度啊，或者有咩出咗事點樣去處理啊，即係或者去揾一啲人去邊啲信得過嘅人去問啊咁樣咯。咁另一個層面就係、如果真係萬一真係人同埋個啲 Bitcoin 一齊消失嘅時候，其實都係一個即係對成個比特幣社群都係一個其實係一個貢獻嚟嘅，即係一種 donation 嚟嘅。咁所以我咁樣諗就會覺得即係最 worst case 如果自己唔喺度，咁當然係屋企人可以接收啦。如果自己嘅屋企人都唔喺度，咁咪當係捐咗俾其他 Bitcoiner 咯，即係我咁樣諗。嗯，我有兩點呢度，一個就係講阿 Sam 你講到呢個，比如ETF 啦，你知唔知如果你有嗰個 stock 嘅sorry 呢個美國嘅嗰啲 stock 或者係 share 啦，包包嗯。包包括呢個 IB 啦。
如果真係死咗，係咪佢有 inheritance tax 噶？等我係噶，嗰日係噶，我嗰日揾search 下啦，差唔多有14%到40%先嘅 tax 啊，depending on 你嘅 holding。哇！就係講如果你 pass 俾你嘅 next of kin，最高可以去到40%先。就係講你有一粒比特幣咧，攞到就係零點六啫，即係100萬就剩翻60萬啦。So 呢個都係一個需要考慮嘅嘢啦，我覺得。係噶。如果係冇 technological 唔夠 proficient 嘅，你又唔知點樣，你又唔 sure 你嗰啲後邊啲人你識唔識得用嘅，咁你咪要做呢啲咁，呢個叫智商稅咯。因為你都係要焗住要擺落去啊嘛。咁但係你覺得唔相信呢啲嘢，或者唔想俾呢啲 tax 嘅，咁你當然要教識你啲即係身邊啲人點樣用啦。咁如果你好 sure 識得點樣用嘅，咁你咪可以教下佢點樣用咯。咁但係如果你真係冇其他方法嘅話，咁真係焗住俾人搶嘅啫嘛。其實係啊，所以我第二點咧都係同呢個有關嘅，就係我哋會建議我哋嘅 friends 咧點樣去，let's say 你放你嘅 seed 放喺嗰個保險箱啦，我哋會同佢講，你最好咧就係攞一個 temple evidence 嘅 bag，好，首先係唔透明嘅先，收喺入邊，然後你就同佢 wrap 上嚟，such that 你放喺保險箱，你知道有冇人開過啦，第一點。第二點咧就係你放一個或者係兩個 friends 嘅 contact，好似大家伙講嘅。放喺你嘅 friends 嘅 contact，可以係電話號碼啦，或者係咩 email 啊、Telegram 都好。At least 佢有咩事咧，佢唔如果真係唔識處理咧，佢都可以問呢個 friend 去點樣去整啦。但係呢個前提係呢個 friend 係必須信得過啦，好重要啦。如果唔係嘅話，你嚟睇佢講，哇呢個幾多 Bitcoin，等我幫你處理啦，你係轉俾自己，斷佢咪嘢。慘係啦。你都估到 So 啦，係咪先？所以其實點解要有個社群又點樣？即係你諗下就會知道，其實係好重要啦。個社群就係因為要嗰個連結同埋嗰個基本嗰個即係資訊嗰個流通啊，同埋個基本人嗰個信任個建立都好重要啦。因為如果你都冇一個人你覺得認為係可以信得過嘅，咁又係好麻煩嘅一件事咯。因為其實你都即係始終你呢啲有任何有inheritance 啊，或者係有 transfer 成分嘅嘢咧，你就要諗定嗰個中間嗰個即係中間個 medium 同埋嗰個即係傳遞嗰個情況咯。咁而家如果譬如係呢啲咁極端嘅情況嘅，你係想要即係要咁樣嘅，咁你當然作為一個負責任嘅人啦，咁你梗係已經整好晒所有嘢。咁即係呢個係呢啲節目或者呢啲講法係即係俾提醒啲冇諗過呢樣嘢嘅人咯。即係你始終你譬如係一個即係呢啲咁嘅本身 traditional finance 嘅呢個 system 嗰度，你會有保險，你會有法律上面會有遺產繼承噶嘛。但係 Bitcoin 係唔係喺呢個法律裏邊規範到嘅嘢，咁所以咧係有需要係諗下，真係萬一出事嗰陣時候。係點樣處理咧？咁其中一啲係好似阿 Jerry 講嗰啲保險箱啊嗰啲嘢咧，即係 contact 啊嗰啲咧，係其中一個方法嚟嘅。因為譬如你本身個親屬或者你本身啲仔女可能都好細，或者都未識點用咁你點都要靠一個朋友或者親戚去幫你處理咯。咁佢都要識得點樣用先得嘅。如果唔係咁就變咗棘咗喺度，同埋好多唔同嘅風險。咁所以其實以我個睇法就係、如果嗰個人係可見，即係譬如老啦，可見嘅將來啦，咁你可能都會放咁啲比特幣去將佢變成一啲其他嘅資產去俾佢個下一代，就唔會直接咁樣俾 Bitcoin，除非你真係知道佢係識得用啊咁樣咯。我自己就唔係太建議去
擺落去保險箱嘅，因為就好似擺翻喺嗰個 Fiat System 入邊嗰度咁樣。同埋如果真係要擺都唔好，即係擺純粹擺嗰14或24或者12個字，即係嗰度就代表你嘅 Bitcoin，即係最低限度你都可能要係加個 passphrase 啊，咁你定期嗯要去保險箱度 check 下佢係咪度啊，即係嗰個袋有冇問題啊，或者最好嘅你只係擺一條 key 喺嗰度咯，即係你嗰個庫房入邊嘅其中一條 key 咯，即係如果落 multi-sig 嘅話。同埋咧，嗯我覺得可以擺其實應該係擺一啲出，即係如果係呢啲 seed phrase 咧，我認為啦，唔好就咁擺啲字上去咯。你應該係擺一啲你只可以係你自己可以decrypt 嘅，或者係你唔冇咁複雜啦，可能係一啲你自己先睇得明嘅嘢落去咯。即係如果你就咁擺12個字落去，係人都知道係個 wallet 啦，係咪先？如果有啲人嗯偷到嘅話，咁但係如果你要諗下，就係當佢唔見咗嗰陣時候，點樣有一個 resistant 係唔會俾人攞得到啊嘛？咁所以就咁擺 seed phrase 咧，就算係保險箱都好啦，唔怕1萬就係引萬一，你反而燒咗唔緊要啊，佢有人偷咗你先驚啊！所以咧，你呢啲咧，任何唔係自己管到範圍嘅嘢咧，啲 seed phrase 咧，你唔會就咁 raw 咁擺喺度啊！你一定會係用一啲你自己先睇得明啊，或者一啲加密嘅方法，加密完你先至放落去啊嘛，係咪？嗯。跟住你自己再口傳翻俾你嘅屋企人嗰個 encrypt 嗰個 decrypt 嗰個方法啊嗰啲咯。我有幾個 comment 啊，先你講呢個自己睇得明嘅呢個方法啦，係咪？其實都嗯，幾危險嘅喎，就係如果你嘅 next of kin 或者係你嘅仔女佢哋係唔知點樣 decrypt 嘅，哦，所以呢個就係一個問題啦。要話，所以點解所有任何呢啲有 inheritance 嘅嘢，你有機會係要請一啲真係唔知公證行定咩遺產繼承嗰啲嘢幫你咯。所以其實嗯佢個 tax 唔即係所牽涉嗰個成本未必低得過你真係擺落去啲 嗯 ETF 嗰啲地方。所以其實都要諗下，因為你個 decentralize 或者係嗰個即係嗰個叫做 self sovereignty 都有佢個代價喺度。其實，我分享下有啲其他 chat room 人哋 share 一啲 practice 啦，佢哋係認為我哋唔可以淨係有嗰個 seed words 咁樣 naked 嘅，係冇 passphrase 嘅，所以 passphrase 咧係一定需要嘅，所以呢個係第一點啦。因為就算人哋攞到12個字或者係24個字咧，人哋都係攞唔到你真正嘅 wallet 啦。OK，呢個係第一點。第二點咧就係你嘅 passphrase 同埋你嘅 seed 嗰個 seed words 咧係需要翻去嘅。如果你兩個放喺一個保險箱就慘啦，保險箱人哋攞到兩個都攞埋啦，係咪？但如果你就係放，比如24個字響嗰個保險箱，首先你係需要同佢封住啦，係咪？定係 tamper evidence 啦，你睇到你知道人哋開過啦，所以呢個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嘢嚟嘅。如果你係你淨係放 seed words 喺嗰度嘅話咧，passphrase 咧就係你屋企人就需要知道啦。就算其他人或者係賊或者係咩人去到你屋企講，誒，你俾我哋 Bitcoin，佢哋其實都唔知嗰個24個字嘅喎，因為佢哋有嘅係個 passphrase 啫。你可以同佢哋講，如果真係我有咩事，呢個24個字，因為 sorry，呢個 passphrase 咧係好重要嘅。OK，如果係放喺保險箱咧，真係如果我死咗啦，我哋有一個報死紙啦，係咪？佢哋都去攞住呢個死亡證書去嗰個 safe 嗰個 deposit 嗰個保險箱攞翻你嘅 seed phrase 啊，好嗰個24個字，等兩個加起嚟，你就可以攞到你嘅 wallet 啦。所以呢個都係人哋講嗰啲 practice 啦。嗯哼，我回應翻 Jerry 講嗰個燒咗即係個封條咗啦，其實嗯，都好容易喺各大嘅平台啊，Amazon 啊或者淘寶啊呢啲咧，可以買到一啲相關嘅貼紙啦。即係嗰啲係啊，貼紙係封咗落去咧，咁如果有人拆過咧，你會見到個 void 字喺度嘅，咁你就會知道係有人開過啦。咁呢個其中一個方法去
知道你嗰個係咪有人開咗啦。咁如果開咗，咁當然你有 passphrase 保護咗咧，咁所以就算你見到，即係你可能擺保險箱，你可能一年會 check 一次或者兩次咁啦。咁咧你就見到話，如果真係有人開咗喎咁樣，或者唔知點樣啦嚇，嗯咁你就真係要轉一轉你嗰個 wallet 啦，因為個 seed phrase 係 protect 住嗰個，即係個 asset 嚟噶嘛。咁嗯因為可能嗰個人冇 passphrase 啦，但係其實咧 passphrase 唔係真係咁安全，因為咧啲人有嗰個seed phrase 咧入咗去之後咧，佢可能會用 program 咧去撞個 password 啊咁樣嘅，所以咧你自己個 password 咧都唔可以太簡單，呢個都係其中一個要點。咁但係都係嗰句啦，就係如果你係真係好 embrace 呢啲即係咁 decentralize 啊咁新穎嘅 solution 咧，咁你就要預咗會有呢啲麻煩嘅嘢係要有嘅。咁但係都好即係好有趣啊，explore 下都，因為其實都即係比特幣呢樣嘢咧，嗰個即係嗰個特性係你有一個 Satoshi 係有比特幣，你有係100萬個比特幣都係有比特幣。但係你好難用點樣去分別到出嚟嘅，因為咧，除非人哋有你個 public key 或者有你個 address，如果唔係咧，你一堆咁嘅資料咧係冇人知你嘅。即係想講就係話咧，越係多人係 decentralize 咁使用咧，理論上係越安全嘅，因為其實基本上嗰個 public awareness 高啲嘅時候咧，大家都知道點樣去保障呢啲嘅比特幣啦。咁但係其實基本上睇翻香港或者睇翻其他亞洲啊，甚至乎西方嘅國家啦，咁佢哋嗰個關於呢方面係一啲 self-host 嘅資訊咧係好不足，或者根本都冇。你睇翻香港係冇，因為其實香港唔承認。咁香港唔承認，所以其實咧呢啲佢哋認為嘅數字資產啦，又叫做 digital assets 啦，只會喺佢哋承認嘅 platform 裏邊先會係有 value 啊嘛，喺佢哋眼中。咁但係佢哋喺嗰個認知上面好落後，就係本身比特幣自己已經係有 value，而嗰個 value 係比特幣本身係不能夠監管到。咁呢樣嘢嘅話咧，有必要令到公眾知道你本身自己所儲存嘅加密貨幣係要點樣提升翻個安全，即係呢樣嘢係好缺乏。所以你見到咧好多啲騙案或者係唔好話講自己唔小心唔見咗嗰種啦。騙案真係好多，啱啱先至上個月定前個月係嗰個 JPEX 啊、JPEX 係拉人啊嗰啲，嗰、個之前有個 exchange 喺香港嘅，就話係日本 exchange，跟住之後就呃咗唔知十幾億咁樣，唔知幾億定十幾億咁啊！哇哦啊，咁你自己可以 search 下睇下 JPEX 啊嘛，咁就係因為根本都冇一啲啱嘅資訊渠道，而啲人亦都唔想要呢啲佢哋認證嘅平台，因為好麻煩同埋係好不必要，咁就衍生咗好多呢渾水摸魚嗰個情況，即係嗰啲啱嘅正確啲資訊咧好重要，如果唔係咧。我哋會預計咧，真係會使用比特幣嘅人係會比預期中少，因為好多呢啲 scam 啊啲嘢咧，會阻止到啲人去探索咯。但係其實而家嗰個聲譽已經係可能係谷底㗎啦，即係呢幾年嚟咁多騙案，即係同埋佢哋啲傳媒硬係中意咧將個騙案嗰個 focus 咧，唔知點解擺咗喺個比特幣嗰度咯。其實就係個騙案就係個騙案本身嗰啲問題啊嘛，咁啲騙徒啊手法啊嗰啲問題啊，跟住但係個 focus 成日都會去咗用比特幣去洗下錢嗰度咁樣咯。嗯係啊，咁所以見到就係嗰個情況就係咪會咩咯？到最尾就係得好少數人去持有比特幣，跟住升到好高，跟住然之後咧到最尾，跟住啲人先知道哦，原來係比特幣係真係點點點嘅咁咯。所以其實基本上
有擔心話，哎呀，多啲人去知道點樣買比特幣啊，我都明白，但係個根本係嗰個教育同埋嗰個即係資訊上面咧，嗰個即係嗰個傳遞係咪啱啊？咁樣咧，呢啲先會令到佢會自然咁樣去即係多啲嘅 users 咯。咁你自然會多啲嘅 users 咧，多啲 use case 咧，自然你本身個商鋪都可能會接受點樣用啊。到去多啲嘅 adoption 嘅時候咧，就會順應又會多啲關於安全上面啊，關於周邊任何嘅資訊都會有，但係而家係非常之缺乏，所以變咗個模式都係如果大家係有興趣嘅話，就可以探索多啲，就透過佢哋自己去 self educate 咯。同埋可能 provide 啲啱嘅資訊。除咗之外，即係睇唔到係而家嗰個環境裏邊可以點樣做。好似你之前都大家都分享過，即係大家私底下分享過啊，但係喺啲社交平台嗰度咧講 Bitcoin 啊、比特幣啦，跟住啲網民有啲回應啊咁樣咧，其實你都見到其實係啱嘅資訊咧係傳遞唔到去。就係成日得嗰啲咁嘅五毛啊，嗰啲喉舌啊，嗰啲咁嘅資訊咧，咁其實就會係好弊嘅而家咁。我想分離呢個 self custody 呢度啦，因為真係你諗下呢個大埔嘅火災係咪？如果你嘅 seed phrase 同埋你嘅 cold wallet 啦，就算係 cold card 都好啦，放喺屋企入邊，你今日就係冇比特幣噶啦，已經，因為消逝咗。係啊，哇！呢個真係好重要一個 warning 啊，就係大家如果你係 Bitcoin 嘅話，你需要而家就去諗你嘅 next action item 係咩，係點樣去 protect 你嘅 Bitcoin 啊？呢個唔係開玩笑。呢樣嘢我諗真係，就算 Bitcoiner 都未必個個會真係坐低喺度諗得好清楚每一個 situation 發生嘅時候，自己喺屋企，自己唔喺屋企，咁你嗰個 seed phrase 係用紙啊，定係用鋼板啊？咁你個鋼板係咪真係可以頂到一千度啊？其嗯實其實黃金都係頂唔到1,000度。如果你係擺個實金喺度，咁就算你個鋼板頂到1,000度，咁你係咪確保你係第一個可以喺火警之後進入現場攞嗯，到嗰個人呢，而唔係嗰個消防員呢？而唔係係之後一啲屋宇署嘅人呢？即係又要諗呢嗯啲嘢咯。係啊，點可能都有人去諗嗰個 multi-sig 啦。咦，Jerry 可唔可以簡介下 multi-sig 啊？multi-sig 就係好似我哋以前係咪有用嗰個 checkbook 啊？係咪啊？嗰個支票啊，係咪嗌做支票啊？如果你去一間公司銀行，你就三個人啦，比如你如果我 transfer 錢咧，你就講 OK，兩個人簽名啦，你呢個支票就係 valid 啦，就可以去入錢啦。所以 multi-sig Bitcoin 嘅 multi-sig 咧，即係有差唔多同樣嘅 concept 嘅，just that 佢唔係限制兩把鎖匙或者係三把鎖匙啦，佢可以根據你需要咧，自己去 customize 呢啲幾把鎖匙或者點樣。等佢成個佢點樣 work 咧？全部嘢係 native to Bitcoin scripting 嘅，就係講呢個鎖匙或者唔鎖匙點樣簽名咧，係 Bitcoin 嘅呢個 full nodes 同埋嗰個 miners 佢哋可以去 validate 嘅嘢。所以通常咧，如果好多 Bitcoin 嘅人，佢哋就會去考慮用某啲 signature 啦。因為如果你有三把鎖匙，有兩把就可以 create 呢個 transaction 啦，可以 broadcast 呢個 transaction send 呢個 Bitcoin 出去。等好似呢個大寶呢個火災呢個情況，如果你一把鎖匙喺屋企嘅，你一把鎖匙係放喺銀行 A，第三把鎖匙係放喺嗰個safe deposit 嘅公司啦。咁就算你大埔屋企嘅嗰個 key 係燒咗啦，就算係 seed phrase 都好，12個字，又或者係一個你嘅 hardware wallet 啦，燒咗都好，你至少咧仲有銀行 A 入邊嘅嗰個 seed phrase 啦，12個字。同時咧，你都仲有嗰個保險箱公司嘅第三把鎖匙啦，咁你就可以move 你嘅 Bitcoin 啦。有一點好重要嘅咧，就係
呢個如果你係做呢個 multi signature 咧，佢有一個嗌做wallet descriptor，呢個係好重要噶。呢個 wallet descriptor 佢有一個名嘅叫做 BSMS，Bitcoin Security Multi Signature Script 應該係咁咯。BSMS 呢個嘢咧，我哋會建議，如果你係 self custody 三把鎖匙，呢個 document 或者係呢個 file 咧，你 set 喺嗰個一個 memory card 啊，或者係 pen drive，每個鎖匙都需要有呢個 file 嘅呢個 wallet descriptor。因為如果你冇呢個 wallet descriptor 咧，你係 construct 唔翻呢個 restore 唔到呢個 wallet 噶。就算你有兩把鎖匙，你嗯。係 restore 唔到噶，因為鎖匙你係有嘅係 private key 嘅。呢個 descriptor 佢係點樣 work 咧？佢係需要知道三把鎖匙嘅呢個 address 嘅，所以呢個係好重要。我聽過一個比喻咧，就係話呢個 descriptor 就係嗰個藏寶圖啊，即係如果你嗯，你有鎖匙，但係你唔知嗰個寶藏喺邊度都冇用噶嘛。係係。但呢個 descriptor 咧都係一個side effect 啦，就係任何人如果有你嘅呢個 descriptor 咧，佢都可以睇到你嘅 Bitcoin 入邊有幾多個 Bitcoin 啦，你個 wallet 入邊。所以呢個係一個 privacy 嘅 concern 啦，所以都需要清楚啦呢個。係啊，So 所以其實都幾麻煩。誒、但係咧呢、個亦都你講嘅 multi-signature 咧，都係即係會 link to 有個叫做 single point of failure，即係本身如果係一般嘅錢包都係單錢包啫嘛，單 signature 嘅錢包嚟嘅。咁你呢一樣嘢就係你有一個 key 唔見咗就即刻冇啦。咁但 multi-signature 咧，我睇過有啲文章咧。講過話咧，其實唔代表係安全咗，因為你都係要諗下嗰個安全嘅係數，佢可能譬如two or three 咁樣啦，咁可能係兩條匙啊已經可以咩啦，可以喐到啲分數，但係唔代表係安全咗喎。你嗰三條匙擺喺邊咧？同埋點為之即係方便咧？通常我見到 multi-signature 嘅應用咧，唔會應用喺個人嗰度嘅。multi-signature 咧係會應用喺團體度，即係譬如 for example 啦，最近啱啱Bitcoin Association 啱啱開咗個 AGM 啦，咁咧就好簡單講一樣嘢，就係話本身如果嗰個結構任何係誒即係組織或者結構嘅咧，其實如果係單丁一個 key 咁樣去儲住啲 funds 咧，係唔安全嘅咯。咁所以咧會見到任何啲好似啲 association 嗰啲嘢咧，佢哋都會傾向會轉去，如果未轉嘅話，都可能會轉去 multi-signature。但係 for 個人嚟講咧，我覺得我就有啲保留，因為理論上唔應該牽涉其他人喺度嘅。咁你嗰個有乜理有乜嘢理由係分開咗三條 key 會安全咗咧？咁都係要即係佢個安全同埋佢個複雜性會有不同嘅，但係唔係一個 ultimate solution 嚟。因為咧呢啲嘅 Bitcoin 啊即係呢個成個生態系統咧。如果你係個人嘅話咧，你係需要諗下後備方案，但係 multi-signature 絕不是後備方案，因為你牽涉到其他人嘅話，你本身已經多一個風險。第二樣嘢牽涉到其他人嘅話，人哋都有機會唔見咗條線嘅，所以咧，任何組織去諗multi-signature 嗰陣時候咧，係會諗埋嗰啲人唔見咗條線啊。或者嗰啲人係會唔會有機會 collude 嘅咧？即係譬如係你 two or three 咁樣，你俾咗兩個朋友咁，但係嗰兩個朋友夾埋拎走你錢咁點算？係咪？咁任何呢啲 solution 咧係會有個好周詳嘅諗法，係切合翻本身比特幣個性質先至會 apply。如果唔係咧，就咁 apply。你聽完我哋講之後 apply 咧，就唔切合你個情況咧，咁都係好弊咯。呢樣嘢係。
我諗真係要每個人即係自己諗下自己嗰個誒誒知識啊、電腦水平啊、操作上啊，即係自己冇啲信得過嘅人啊，即係綜合好多嘢，再制定一個即係冇 one size fits all 嘅，咁即係揾一係啊。個自己最適合自己嗰個 model 咯，去 balance 即係所有嘅風險同埋安全性嗰樣嘢咯。有一句話咪講Bitcoin security is a process，係咪？好似我哋一開始嘅時候，我哋未必係用一個手機嘅 hot wallet，等我哋 transfer from exchange 個 coin 去我哋嘅電話入邊。你 after a while，maybe 你買咗越嚟越多啦，你又或者係佢升值啦，你覺得好似唔係幾安全咗喎，又或者嗯。係你讀咗越嚟越多啦，你講呀咁樣真係唔係安全咯，你就可以諗到，OK，我可以買hardware wallets 啦。未必開始你咪應用 hardware wallet 嘅時候係冇 passphrase 嘅喎，你咁樣放住啫喎，你係冇可你可能係冇嗰個 backup，你慢慢就學到哦，原來有 passphrase 嘅，你可能你有 create 一個新嘅 wallet 又 move 過去，又或者你學下發現到，有另外一個 hardware wallet 係好過之前嗰個嘅喎，你又買一個新嘅 hardware wallet。呢個都係一個不斷咁樣學習，學到啲嘢，你慢慢再 perfect，可能冇得 perfect 啊，慢慢再 improve 啦，你嘅 setup，你越嚟越覺得 OK，我而家係比較有信心啦。因為如果你真係諗下，比特幣呢個 self custody 啦，佢係主要係兩個問題啫。第一個，你唔會俾人哋知道你嘅秘密；第二個，你死咗之後，你嘅秘密要俾人哋知道，就係呢兩個啫。其實你諗下成個嘢。但係就係依兩嘅嘢咁 contradict with each other，你就會諗好多嘢去點樣去整呢個嘢咯。未必 Sam 你係啱嘅，最尾係咪好多人嘅 Bitcoin 係放喺嗰個 iBits 嘅，但係你都需要知道咯，因為 not your key not your coins 咯，即係佢哋就算係放喺 iBit 或者係點樣，可能佢哋最尾佢好多風險嘅，就講到如果真係有 Bitcoin fork 啦，hard fork，iBit 可以決定佢係用咩簽嘅喎。你可能嗯你嗰陣時你個 whatever share 或者係嗰個 ETF 同 iBit 嘅咧係唔同，係另一個 Bitcoin 嚟嘅，就可能變成 Bitcoin Cash 咁咯。我覺得呢啲都係需要去諗噶，除咗嗰個高達40個 percent 嘅 inherent tax。嗯，都仲有好係啊，多。咁好多好多，不過但係我覺得認為啦，不能完全盡錄晒所有嘅 risk 啦，因為如果淨係諗嗰個 risk 嘅話咧，咁就變咗好似即係冇乜動力去 explore 啊或者去嘗試下，所以點解我覺得唔應該用太多錢係即或者叫做放太大部分嘅 portion 落個 Bitcoin 度，因為嗰個管理情況都有，但係都幾 interesting 嘅，因為佢嗰個 use case 係 decentralize 於呢個傳統嘅 system 啦，咁咧有一個探索係唔錯嘅嘢嚟嘅咯，我覺得。嗯，咁隨住呢個 adoption 越嚟越好，越嚟越多啦，咁遲啲可能會越嚟越多呢啲人會 build 啲 infrastructure，咁其實可能將來會有一啲而家未諗到嘅方法係會更加好嘅。都 hopefully 係啦。嗯但係都係嗰句啦，人哋整嗰啲嘢你都要留意咯，因為其實咧冇講翻嗰個唔好講話個 inheritance 或者係講個 transfer 啊，淨係講你 set up 個 wallet 咧，嗰個安全係數最高嘅，其實並非 hardware wallet 咯，最高嘅係 paper wallet 咯，就係一句offline 嘅 random 嘅 script 去 gen 個 wallet 出嚟。嗰個係最安全嘅，但係冇人去做呢啲嘢嘅，因為唔具有 business sense 噶嘛，做呢啲 solution 出嚟，因為你自己要學點樣做啊，要教人點樣做，同埋都有啲 step 啦。咁另外就係佢唔能夠變成一個商業嘅項目，因為商業項目你一定係 centralize 嘅，一定係知道，就算係一啲 decentralize 嘅 solution 都好啦，佢都係要
你有 個 business 有 involve 成分，佢先會 sell 到個 product 㗎。如果唔係，你自己都做到嘅，佢賣唔到嘢㗎。咁所以其實基本上呢個正正嘅反應就係最唔能夠喺 business 度 adopt 嘅嘢就係最安全咯。因為佢係 proven 咗係一堆數字或者一堆即係一啲 cryptography 嘅嘢。咁你 gen 咗個 wallet 出嚟，本身佢係一啲 offline 嘅 script，而嗰啲 script 淨係用 random number 嘅，咁根本就冇人會知道你個 private key 同 public key 係乜。跟住你 gen 完之後，你就將佢嗰個 QR code 同埋個 address save 低咗佢啦，跟住就鏟走晒成個 offline 嘅 storage。咁根本就冇人知嗰嚿嘢係乜嘢，咁就一定係俾個 hardware 方便。所以其實咧，到最尾 Bitcoin 個流通咧，都係去翻啲認識比特幣嘅人，而唔係你啲即係可能你想 inheritance 嘅人咯。即係因為基本上佢哋都，如果你都唔知道點樣用嘅，咁其實同錢冇分，做 fiat money 冇乜分別。咁如果我講 inheritance，點解我唔將我死後或者係我已經整咗一啲信託管理咁樣，將呢啲嘅 Bitcoin 交俾啲信託，當我死後，跟住將佢轉做 fiat money 俾翻我個下一代，或者俾下我啲親人咁。你明唔明我講咩？因為其實基本上成個生態就係呢啲 Bitcoin 只會留翻去俾啲認識 Bitcoin 嘅人嘅手上嘅啫，唔會咁樣夾硬咁樣流傳你家。即係當然，如果你教識咗人點樣用佢，繼續用落去咁啊，梗係好啦。咁但係唔冇得強求咯，因為嗰個人唔去學或者唔去，即係或者佢都唔係 capable of 去識得呢啲知識嘅，咁佢攞上手都冇用噶，係咪？有幾點啦，第一點就係其實如果係用 hardware wallet 咧，我相信佢個安全性係同你所謂嗰個 paper wallet 係好差唔多一樣噶，因為佢 the reason paper wallet 佢其實已經好耐一開始就 paper wallet 係因為 paper wallet 嗰陣時佢哋冇嗰個叫做 HD 啊嘅hierarchical deterministic HD wallet 就係講你有一個 passphrase 係咪？你個 seed phrase，then 嗯佢可以 generate 好多個 wallet。then 就好似我哋用啲 wallet，有啲係可以你用嗰個dice 啊，你 throw 嗰個 dice 係咪可以 generate 嗰個 seed phrase？所以嗰啲應該係都會俾你足夠嘅嗰個entropy 啦，或者係 randomness 啦，我覺得。所以我覺得嗰個 hardware wallet 佢都係一個好唔錯嘅 device 啊我覺得。嗯，最緊要係個 hardware wallet 都係 air gap 咯，最好就。係啊，係啊。所以如果我嗌人哋呢些推薦人哋咧，都係買嗰個 cold cut，甚至最好係 even cold cut Q 啦，我覺得。講到Sam，你即係話講到Bitcoin 最尾咧都會去到嗰啲識 Bitcoin 嘅人啦。其實我覺得係啱嘅，但係一個重點係越嚟越多人咧，最尾佢哋都會學到 Bitcoin 嘅。因為你諗，阿 Sam 或者係大家伙或者係我自己，我之前都唔識 Bitcoin 噶嘛，係咪？你大家伙之前都係唔識 Bitcoin 噶嘛，但係你發現到佢嘅時候，你覺得誒呢個嘢可能有趣啦，又或者係可能呢個嘢對我係重要嘅，你就會去學習啦。首先我學習到底我要嘅係我擁有嘅呢個係咩嘢嚟嘅。第二個係 OK，如果呢個我擁有嘅嘢係咁重要嘅。我咁好嘅，我可以點樣去secure 佢？點樣去保管佢？所以我覺得，我認為啦，未來聽日咧，只會越嚟越多好似我哋咁樣嘅 Bitcoin 啊去學習點樣用 Bitcoin，亦代表咧有一日咧識 Bitcoin 嘅人可能係多過唔識 Bitcoin 嘅人嘅。我係覺得有一日咁樣嘅可能性啦。亦都有個可能性係可能即係大部分人其實係唔會用 on-chain 咯，即係會去咗 Layer 2以上嘅地方嗰度咯。因為其實你全世界人用 on-chain，其實你計條數就係其實係冇可能嘅，即係係冇可能嘅。唔實際嘅一個諗法嚟嘅。咁所以其實最終如果你要普及全世界人用，一定係推咗去 Layer 2、Layer 3嗰度噶啦。
咁所以係啊。我覺得要俾時間咯，又唔使話咁悲觀，一定要好 technical 嘅人先識得用嘅。咁但係你話要推到去全世界普及，就一定要阿婆都識得用先得咯。咁其實你係咪話一定要好明白嗰個技術先可以用到嗰樣嘢？我又覺得唔一定嘅，即係我哋日日用八達通啊，用 WiFi 啊，我哋搭車啊，坐飛機啊，我哋係咪每一樣嘢都即係知道晒所有嘅技術層面嘅嘢？咁其實又唔係喎，咁所以又唔需要特別擔心嘅，我相信。正話阿 Sim 你咪講到 Bitcoin 需要人哋消費或者點樣係咪？最近唔係呢個 Square 係一個美國嘅上市公司啦，佢哋就推咗呢個佢哋之前已經有一個叫做 Cash App 嘅嘢嚟嘅，係嗰個individual or retail 可以自己用呢個 wallet，俾佢下邊有 support Bitcoin 嘅。2、3個禮拜之前咧，佢哋就推咗一個叫做 Square Post System。可以 accept Bitcoin 嘅呢個 post system 其實已經都係 assist 咗好耐㗎啦嚇，佢哋呢個 system，just that 而家咧佢哋已經可以 accept Bitcoin，你可以用 Bitcoin 嚟做交易，所以呢個都係一個好重要嘅 news，我覺得，因為好多人都會覺得講，哇呢個 Bitcoin 係都唔可以用嚟賣嘢啦，係咪賣嘢食或者點樣？但呢個Square 嘅呢個 post system 一出嚟咧就打破呢全部嘢啦。用佢嘅 POS system 嘅呢啲store 啦，或者 restaurant 或咩商家啦，係咪？佢哋都可以 accept either 係 Bitcoin in Lightning Network，又或者係佢哋可以accept in Fiat，就係講美金或者點樣，但佢後邊咧係會轉去 Bitcoin 嘅。So 你哋對呢個有咩睇法啊？哦，呢個其實都一個好自然嘅商業嘅轉化，不過人哋行得快啲。咁嗯因為其實要睇翻用嘅 Bitcoin 嘅用戶有幾多咯。因為其實對於香港嚟講，香港人本身會比較傾向覺得係投資嘛，咁所以啲人就算 Bitcoin，我聽到我啲朋友講都係講話幾多錢買或者乜乜物物嘅，唔會攞嚟消費或者即係當錢用嘅。咁但係可能其他地方嗰個 base 比較多啊，咁嗯所以咧佢哋做得到咯。其實香港唔係冇 merchant 係 accept Bitcoin 嘅，疫情之前係有，但係因為嗯疫情之後咧，啲比較啲細型嗰啲公司咧就即係敵唔過疫情啦，咁所以咧好多都 close 嘅，咁所以而家變咗咧一啲呢啲嘅小型嘅商戶咧就冇乜㗎啦已經，咁所以咧基本上咧以前都已經唔係好多 transaction 㗎啦，即係唔係好普及嘅，但係咧都起碼都有個實體有啲鋪頭會售啊，但係而家係近乎冇。咁你講個 POS 咧就係個 point of sales 啦，就係嗰個嗯嘅收款個系統啦。咁其實咧而家暫時香港最受歡迎嘅收款系統咧係八達通啦、微信支付或者係呢個嘅Alipay 啦咁樣啦。咁嗯同埋啲傳統嘅信用卡啦，Master Visa 啊咁樣啦。咁但係咧要加 Bitcoin 落去咧係冇技術上冇難度，但係咧有好多阻力，阻力都係嚟自一啲本身生意導向嘅嘢啦，因為有幾多人用啦，第一，第二係嗰個本身嗰個利潤啊，如果係真係多人用個 Bitcoin，係咪會令到佢哋本身個利潤會少咗咧？咁所以本身嗰啲人都係嗰啲 establish 嘅人係唔會咁樣做嘅。佢哋嗰個諗法就係想將所有交易咧就放去晒佢哋認證嘅平台，就等佢哋可以收手續費。但係咧，你哋咧呢啲小市民嗰啲咧，咁就最好唔好喐到佢哋啲利益啦。咁所以咧，可見將來咧都會好慢。咁都係要靠即係本身 Bitcoin 個嘅 community 啦，去維持住嗰個 Bitcoin 嘅 usage 啦。咁另外就係支持一啲即係願意去探索嘅一啲嘅 business 啦。咁呢啲都係每個地方或者每個經濟體都好唔同。不過我見到人哋係行得快啲嘅。即係嗰個成個嗰個循環係快啲，佢哋個 base 多啲，就因為本身啲人
多人去探索呢啲Bitcoin 啊咁樣，咁所以先會有多 users 噶嘛。但係如果我哋呢邊或者啲亞洲嗰啲咁咧，淨係都諗住係 investment 啊，或者係諗住係即係咯嗰啲嘅話，咁嗰啲 Bitcoin 都出唔到去嗰個 decentralized 嘅個圈嗰度。咁點可能會有人會喺個實體經濟度去收 Bitcoin 或者做 merchandise 嘅嘢咧？係咪先？咁而家好大部分呢啲咁 decentralized 嘅 usage 都係一啲 meet up 啊，或者係一啲 Bitcoin people 自己嘅 gathering，即係會攞嚟用 Bitcoin 啊咁樣。咁其實當然係遠遠唔夠啦。其實講到尾都係唔夠多人去將比特幣作為 store of value 去用咯。如果足夠多人去即係當佢係儲存到嗰個價值，咁多人去收，咁就自然會商家就會 request 啲顧客去俾 Bitcoin 咯，咁自然就會 drive 到嗰個普及程度咯。但係呢啲都係要即係慢慢嚟嘅，真係。係啊，我都諗到一個問題好多。其實如果你睇翻啦，十幾年前，其實呢個 Bitcoin 成個情況咧，嗰個現狀咧係美國或者係 European country 係咪？其中一個原因咧係因為嗰個語言啊。即係好多嗰啲內容啦，或者係嗰啲教育性嘅嗰啲 content 啊，都係英文嘛，係咪？但係我哋東方呢度咧，我哋好多唔同嘅語言啦。首先，你又好少呢啲比較正確學習 Bitcoin 嘅呢啲 content 啊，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原因啦。第二個就係好似大家伙講嘅啦，如果你睇到如果你買咗 Bitcoin 過咗幾年或者係點樣，你發覺誒佢係升值嘅喎，你嘅購買力係增加嘅喎，你係唔買去 spend 你嘅 Bitcoin 嘅，係咪？So 但係呢個去升值呢個都係一個時間。如果你睇翻呢，因為美國已經係快咗我哋東方呢度2個 cycle 或者係更多噶啦，所以佢係需要時間啦。我覺得如果呢個 Square 嘅 POS system 類似咁樣嘅嘢會發生響亞洲咧，我覺得係幾個 cycle 啦。我覺得你有冇諗過做咩有啲人係好似係永遠都唔會明白咩係 Bitcoin 咧？有冇諗過呢個問題？我相信你都有好多個朋友係好聰明噶啦，係咪？做咩佢哋唔會 get 到 Bitcoin 咧？我諗除咗，我諗未必係嗰個聰唔聰明嘅問題，我諗係即係呢個 fiat system 太過成功啦。即係嗯同埋已經唔係呢一代嘅事，可能我哋上一代已經開始係種下落嚟啲根，係覺得係政府係無所不能啊。譬如我哋一出世就用港幣啊、美元啊、馬來西亞幣啊，即係呢啲就其實人性就係好難去打破嗰個世界觀咯。即嗯。係，但係即係你有冇可能話要求好短時間要求大部分人都因為一個革命咁顛覆性嘅革命就好容易去摸到另一套新嘅系統出嚟，咁所以一定係有一啲好似我哋呢啲傻佬啊，呢啲先驅嘅人去接觸咗先咯，先去真係要時間普及嘅。如果太過 hard sell 嘅話咧，其實就好多人都會好抗拒嘅，我發覺。我都有研究呢個嘢，我覺得佢需要幾個條件啦。第一個就係呢啲人佢哋應該係比較有個好奇心嘅，因為如果你睇到呢個嘢，你冇好奇心，你係唔會去從事去了解噶嘛。好奇心係一個啦。第二個咧係啊。就係，就算你有好奇心，你睇到啦，你必須要係開放個頭腦，係 open 去接受佢，或者係去了解佢，我覺得都好重要。都好奇心啦，open 啦。之前我有一條片就係講呢樣嘢咯，即係列咗幾個 point 出嚟，話即係其實要有啲咩先嗯決條件咯，即係或者起碼你要有
嗰一紮嘢嘅嗰個方向，先會有機會可以去明白到呢件事咯。係啊，即係我而家可以簡單講一講就係、好啊，理性啦。嗯嚇，好奇心啦，你啱啱講嗰樣嘢啦，嗯即係思想要開明啦，嗯，亦都要有正義感喎，係喎，亦都要夠謙虛去打破自己固有嘅知識，再學一啲新嘢喎，跟住亦嗯都有一個追求自由嘅心喎，嗯亦都要相信數學同邏輯喎。嗯，係，係啊，同埋要有想像力咯，即係唔係話而家呢一刻係咁就永遠都係咁吓。嗯。係啊，我暫時諗到係呢幾樣嘢咯。係想做嚟呢個都係重要，因為我哋都研究過呢個嘢咧，發覺好多 Bitcoin 啦，係咪？你睇翻嗰個嗰個咩啊？嗰個叫做 personality profile test，好多 Bitcoin 咧，佢係 INFJ 嚟㗎。INFJ 嚟噶，而我係 INFP，所以嗰個 N 呢就係 intuition，係即係話你講嗰個想像力或者係哦，嗰個要需要有嗰個嘢係啊，嗯，因為佢係就好似一個 architect 咁啊嘛，你睇住一塊地係冇嘢噶嘛，你可以想像到呢塊地以後係可以起成點樣啊，可以 design 佢出嚟，即係 Bitcoin 嘅未來係仲未發生嘅，以後佢可能係大概係點嘅嘢係咪？真係係啊，要如如想像力。果你淨係諗住而家係咁，即係你話我而家攞住比特幣出去買唔到飯食嘅喎，即係等於可能。係啊，即係等於喺以前馬車啲路嘅時嗯。候，你話汽車行唔到嘅喎，咁樣解咯。係係啊，係啦，即係係啦，你冇一個想像力去想像嗰個未來嗰個可行性啦。咁當然唔係淨係想像力就可以天馬行空啦。咁當然係要有其他嘢去 back up 啦。咁但係即係都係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元素咯。你仲有兩個咧，我可以諗到嘅係有一個係好多人係 submission to authority，佢哋覺得佢哋必須要俾人哋 govern，必須要有人哋去管佢哋啦。即係呢啲人，佢哋聽到 Bitcoin 咧係一個咁自由嘅嘢，佢哋會有啲抗拒啊，覺得哎呀，呢個係唔啱嘅呢個，哦，佢會咁樣諗法，我覺得，係啊，即係最低限度，佢第一個感覺係 too good to be true 先嗯啦。即係有冇即係講到好似邪教咁樣嘅喎？有啲人話，即係點解會個世界又會好啲啊？又會 honest 嘅 money 啊？嗯跟住又會幫到解決到好多問題啊咁樣，即係嗯。太過 too good to be true，但係佢哋就唔會去再行多一步去諗點解咯，純粹係聽到一樣嘢就好快就做一個定論咁樣咯。係啊，所以呢個係一個啦。最後一個咧係嗰啲人可能係比較聰明嘅，但係咧佢哋向呢個 fiat system 啊，嗯佢哋係有得到好處嘅。佢哋覺得誒 fiat system 好好嘛，做咩要用 Bitcoin 咧？係咪？佢係會 disrupt 我哋噶嘛？所以我覺得嗰個係唔啱嘅。係啊，即係你話靠近呢啲個印錢機上面嗰班人啊嘛。係啊，嗰班人就固之然有自己嘅利益啦，咁但係如果你講緊普羅大眾，就其實都唔會得益到，反而係受害者喎。咁所以嗰個問題就係太過，就係我覺得太多人有呢個 fear system 嘅斯德哥爾摩症候群咯。Stockholm syndrome，yeah，係啊，俾呢個制度咧洗腦得太耐啊，即係所以就會慢慢去默認咗呢樣嘢，其實係啱咁樣。係啊，嗯，真係，係啊，即係你諗下，如果你係一個 BB 由細到大都係俾一個你上一代已經被綁架，咁你一出世已經係喺個匪徒嘅屋企嗰度長大，咁你就好自然會認同佢做嘅所有嘢嘅。哇！而家諗翻都係真係。
真係唔容易係咪？要 from 一個 normies 啦，或者係唔識 Bitcoin 嘅人去明咩係 Bitcoin。真係好 Amazing 嘅，真係其實任何一個 Bitcoiner 原本都唔係一個 Bitcoiner 嚟噶嘛。係啊係啊，所以另一個哦，仲有一個嘢就係你需要有時間，你需要有時間去學習。好似我自己咧，我發現 Bitcoin 嘅時候咧係嗰陣時我係比較得閒嘅。我有時間點，我都係一個比較好奇嘅人啦，你就 open 啦。等我一個 friend 同我講，誒，你睇下 Bitcoin 呢個嘢，好自然我就去睇咗。但係如果你日日都好忙啊，做生意啊，做工啊，你都冇時間照顧自己啦，冇時間照顧屋企人，你邊有時間去學習咧？我哋講個學習唔係講我睇兩個 article 咁樣就搞掂啊，唔係噶，我哋係 at least 我自己啦，我係聽 podcast 啊，睇 YouTube 讀書，係我講緊係一日可能1、2粒鐘咁樣，或者係更多，係咪？你係日日咁樣 repeat 嘅喎，唔係講我一個禮拜讀一日啫，咁就 OK 喎。佢係咁樣日日去 repeat，日日去覺得，哎呀，我覺得唔足夠。點解你又覺得，哇，呢個嘢真係好有趣啊，好特別啊，好有意義啊！你又一直去玩，一直去聽多啲，睇多啲咁樣。係啊，同埋你接觸入邊每一個 topic，佢入邊每一個 topic 都可以再鑽研無限咁樣深，所以其實係一個唔會完嘅一個學習過程嚟嘅。你有冇計過自己有冇1萬小時啊？哇，咁樣我去計下我陣先啊，我計下先啊。人哋話1萬小時就會變成一個專家啊嘛，誒、哦，未啊，5000個小時啊，五千小時差唔多五係咯係咯，千個小時咁樣。咁你都係。半個專家啦。但係真係覺得 Bitcoin 係一個好有趣嘅嘢啦，真係我哋生命嘅嘢啦，好多或者係身邊發生嘅事啦，種種或者係政治啊，或者係世界全部啲嘢，其實都同 Bitcoin 有關嘅喎。如果你開始學習 Bitcoin，你就會睇到事情後邊發生嘅原因啦、意義啦，我覺得。你睇嘅嘢都唔係睇表面啫，你睇到係比較深入，你會去諗係係係咩事造成呢個事情嘅。講翻啱啱你講嗰個 point 咧，就係時間咧。誒、我諗呢個係時間係可以擠到出嚟嘅，除非你嗯，係真係手停口停到真係完全係冇時間，即係，但係我覺得如果真係有心嘅話咧，時間係可以擠到出嚟去用嘅，而最緊要都係可能某一啲特定嘅性格特質係真係會促成到呢件事咯。好多人佢哋做工都10幾粒鐘啦，可能一日返到屋企都好攰啦，佢哋都可能有時間都睇下其他 YouTube 或者係睇下 Netflix 啊，呢啲我哋人哋講 bread and circles 啊。就係講佢俾你食嘅，俾你睇嘅，such that 你冇時間去認真睇呢啲，對你生命係真正有用處嘅嘢。係啊，但係時間呢樣嘢，如果你睇下你肯唔肯為咗追求一啲人生嘅意義又好啊，了解個世界點樣運作又好啊，追求一啲夢想又好啊，即係如果你返一份唔係太中意嘅工，10幾個鐘，咁會唔會肯降低少少自己嘅生活質素去追求多啲其他嘢咧？揾一份可能返少2個鐘嘅工咁樣。可能嗯，可以擠到啲時間，可以學習啊，同屋企人相處多啲啊，即係其實都有呢一啲元素喺度，我覺得係啊，係啊，係啊，或者好似我自己咁樣啦，即係可能窮到一個位就會諗點，成日都會諗點解自己咁窮啦，咁所以就會開始去諗錢呢樣嘢咯。嗯，OK 啦，好啊，咁樣今日就到此為止啦，大家好，好好，唔該晒 唔該晒，Jerry，誒，拜拜。下次見。